主席。我聽到各位委員呢，當對房委會喺便利長者方面呢係做嘅工作呢係作出肯定嘅同埋讚揚啊。主席，我有兩個問題㗎。而家呢，公共屋邨裏面呢，有房委會做物業管理啦，有慈善機構提供老年服務，仲有關愛隊提供服務。我想問呢，房委會、慈善機構同埋關愛隊有冇做好協調工作同資訊共享嘅呢？係咪可以通過三方面嘅協調，盡量咧減少啲重複服務或者非必要嘅競爭，而可以用有限嘅資源服務到更多人呢？另外第二條問題係呢，而家資源咧就有限，其實咧房委會搞呢啲便利服務嘅時候，有冇為每條屋邨做人口統計？例如有幾多老人去決定提供乜嘢服務呢？兩個問題嘅。係好，康處長。多謝主席，多謝阿林議員提問。第一個協調其實亦都好放心話俾大家聽，大家要放心，我哋一定有做一個協調嘅。其實正正就係大家香港資源就有限嘅，其實我哋就盡量就一定唔會將嗰個資源大家重疊㗎啦。其實我哋目標好簡單，其實我哋真係想做一加一大過二咁嘅服務嘅啫嚇，咁所以我哋有做一啲咁嘅協調啦。咁對於我哋屋邨裏邊嘅人口，其實我哋係掌握嘅。其實我哋完全清楚知道我哋自己每屋邨個整體嘅人口嘅分佈咁樣嘅嚇。多謝主席。主席，我有少少問題，我加多補充少少啊。你知道啦，大家嗰個職責唔同，你關愛隊咁佢都想表現下，有啲 KPI 啊，做下嘢咁。你哋係咪有定期開會啊，三方面啊咁樣然後做協調工作嘅咧？咁多謝主席。其實我睇就係可能個別屋邨就喺個 local level，佢哋係會自己做一啲咁嘅協調。因為其實如果你大家都會留意到，我哋其實每一次落邨，其實同區即係我哋屋邨辦事處啦，同區議員啊，各方同關愛隊啊。其實依家都係大家都好熟嘅，其實你會睇到大家都好熟。其實你話係咪一個必須要一個定期開會？其實我諗呢個嗰個形式上佢未必會有咁樣實際運作。但係調翻轉頭，佢哋每日其實我見佢哋都好多有 WhatsApp group 啊，或者大家自己去咁樣去溝通，有一個用實際啲嘅方法去做一啲咁嘅動作咁樣啦嚇。多謝主席。